餐先。呢間酒店嘅早餐就款式多啲啦，啲嘢食其實都係差唔多嘅，都好食嘅。有得即刻煮個麵食啦，有多啲點心啦。有燈嘅，有炸嘢，有我最愛嘅豆漿，有芝麻糊、鹽豆粥、白粥、皮蛋瘦肉粥，腸仔麻麻地。有麵包區啦。但係晨早流流應該唔會食雪糕嘅。啲麵包都幾靚㗎，呢個雞蛋腸粉嚟嘅。一般啦。食完返去瞓多陣先，再起身就變咗晏晝啦。去咗萬科呢邊啊，呢度係佢對面馬路，一個小區有啲超市啊咁樣行下街咯。生活小區咁啦，揾間鋪頭食個晏晝先。萬科金域花園嗰邊啊，呢度就係呢間啦，瑞豐腸粉店。價錢牌喺呢度啦。我睇中佢個腸粉嘅，裝修就係一般內地嘅粥鋪裝修啦。呢啲反而就幾好食喎，好食過酒店喎。呢個好食啊，有陣米香味嘅，個湯好好飲嘅。呢個乾炒牛河唔錯啊，嗱，撩起俾大家睇下，個底冇油嘅，炒得好乾爽㗎。好香口喎。跟住就去咗環溪橋呢邊啦。我哋諗住揾間咖啡坐下，睇小紅書咧，呢邊有個區域好多咖啡嘅。明朝開始就有㗎啦呢個位。明朝嗰啲人拍拖就係行呢條橋啦，着住啲古裝行。就係呢度啦。下滘良園，好多人喺呢一度揾嘢食、打卡、坐下咖啡、chill 下咁。一個咖啡嘅位置，集中好多間咖啡嘅。呢度應該係以前嗰啲倉庫活化咗，咁就變咗文創園區。好多靚仔靚女啊！如果天氣唔熱咧，就真係幾好嘅。建議大家秋天先嚟啦，好多都係室外位置嚟嘅。室內位置有冷氣嘅都坐滿晒人㗎啦。就係睇呢啲舊嘅建築物啦。活化咗嗰啲啦，睇埋。呢條橋又係唔知邊一個年代開始，佢地下有寫嘅，但係我哋都冇睇。好犀利啊！呢條河會噴煙㗎，做晒氣氛㗎。啲裝置都幾靚嘅。一家大細過嚟行下都 OK 嘅。佢擺好晒啲位俾你，就坐喺度睇下景、影下相。我哋而家其實揾緊呢，小紅書介紹有間打卡景點啊。一路行緊入去，到啦，就係呢間啦，個名叫做沒詞啊。
入邊個環境真係好靚嘅，仲有充足嘅冷氣。見到嗰兩個窗嘅位置就係大家排隊等打卡嘅位啦。我哋就冇等打卡啦，因為排得太長啦。出邊啲位置都唔錯㗎，如果唔係咁熱嘅話。夏天去就真係太熱啦。成個園區外邊就係咁樣嘅。我哋發現冇位坐，就冇買嘢飲啦，再出去兜多2個圈。最後一站去咗呢個廣州嘅花鳥市場，咁一落車嗰陣時呢，喺對面泊好車之後呢，有間木器鋪嘅，咁我哋去咗行個圈啦。呢個花鳥市場，如果係中意睇下魚仔啊、睇下動物仔嘅人呢，就好啱嘅，咩魚都有。一入去有張地圖啦，咁其實呢，佢分咗每個區域有啲唔同嘅嘢啦，有缸啊、魚啊，好鬼多嘅。全部都係人，好多人過嚟，同埋魚，又係魚啦，好多唔同品種嘅魚啦，咁啊有啲已經係噏唔出品種噶啦，鬥魚啊、炆魚啊。魔鬼魚都有，咩燈都有啊！呢隻青蛙好得意，呢個係寄居蟹，神仙魚，呢個係馬碌脊3間啊、4間啊咁樣嗰啲啦。有造景嘅魚缸成套賣嘅，鬥魚好平，啲孔雀魚都好多唔同嘅顏色啊、大細啊咁樣。蝦仔都有，螢火蝦啦。但係養蝦仔就要有冷凍裝置啦。咁你啊，嗰啲沉木都賣得好平。住落嚟啊，簡直就係娛樂無窮啊！全部都係魚啊！另外一區咧有小動物嘅，有貓仔啦、手工啊咁樣嗰啲啦。行完花鳥市場，我哋就返落去珠海啦，準備走咯。都係去返呢個商場裏邊啦，食啲我哋常食嘅嘢啦。呢個商場好大嘅，好多嘢食，不過我哋就中意食蝦魚。咁
該食翻佢啲雞啊、菜啊、豆腐啊咁樣啦。經典組合啦。呢個就係價錢。咁咧花鳥市場嗰度咧其實好鬼大嘅，咁啊仲有啲